你殺人，我救人，我哋從來都唔係行緊同一條路。講得冇錯啊！我仲會殺人滅口添。再有下次，連你都殺埋。一位，用平時嘅背囊入2件衫算啦，最緊要冇俾人發現。阿爸，我想帶埋呢個。梗係要啦。帶埋呢幾頂帽啊！到時我哋睇比賽嗰陣戴。好啊。咩度？我去揾實叫 check 埋 CCTV。好。點啊？冇嚇親啊嘛？好彩你嚟遲一步咋，如果唔係真係唔知會發生啲咩事。嚟啊，去請假，家姐送你返屋企。家姐，我問到啦，我知道丁善點解要辭職。對冧咗鹿仔，差佬已經冇證據鋤你冇事嘅。如果連個法官都死埋，我又喺外國，咁唔係最好嘅不在場證明咩？你唔使親自喐手，佢條命交俾我就得。阿哥同阿爸嘅手，我一定要親自喐手。雖然你冇講，但係我知道你個心好難過。你覺得龍爺嘅死係因為你，唔係咩？我唔送阿爸走，阿爸都唔會死啊！你送佢走係救佢，但阿爸呢世都唔會知啊！我再冇機會解釋噶啦。阿爸到死嗰陣都以為我要害佢，要搶佢嘅位。邊個信我？從來都冇諗過做你個大佬啊！我信。嗰隻梅花戒指咧，我擺喺書房櫃桶入邊。你笑得啦，唔好再講啦。聽日幫我做多件事啦。聽日你照常返學，我照常返法院，冇俾人覺得我哋有咩唔同。到咗食晏嘅時候，你同你婆婆分頭去碼頭集合，證件同船飛都喺婆婆手㗎啦。我哋會搭2點鐘嗰班郵輪離開。以後都唔返嚟。喂，家哥。坐。歡迎，隨便坐。冇見好耐啊！啲細路點啊？喺房度休息。喺房裏面。講翻啲正經嘢先啦。呢位係保險公司嘅代表譚小姐，
唔好意思喎，要你山長水遠走過嚟。慣㗎啦，我哋平時都要出去見客。啊，阮女士啊，我需要咧你嘅身份證同埋投保人嘅死亡證件。嚟呢度。死亡證。AB team stand by，等我命令。所需要嘅資料咧都齊㗎啦，麻煩阮女士喺度簽個名。係喎，咁最快幾時攞到錢啊？做晒啲手續就得㗎啦，唔會好耐。OK，送你出去。你唔好行啦，你啲細路喺房啊。宋巡官啊！佢唔走，佢留低喺度同我傾下偈，聚下舊。譚小姐，個袋好似好重咁喎，等我幫下你啦。唔使。B team action。咩隊？兩個小朋友已經救出。Roger。嚟啦！真係唔會。阿哥，有差佬啊 Action。跣我！巡官，巡官，call 把車。咩度？真係識長榮嘅導航中，可以做緊嘢。咩林？戚長榮證實死亡，巡官冇乜大礙。爸翻嚟啦！唉，翻嚟點啊？媽，我先。你哋唔可以繼續住喺呢度噶啦，陣間執定啲嘢，會有同事護送你哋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等情況穩定之後，再作打算。多謝你。你應該多謝巡官。我同佢之間冇多謝呢兩個字。好好休息啊！聽日仲要麻煩你哋翻嚟警署俾份口供。唔該。當時又急又亂，戚長榮佢好似癲咗咁樣想殺晒我哋，巡官就撲埋去制止佢。跣我！然後響咗一下槍聲，佢兩個一齊跌咗落地下。然後我開始喐，企翻起身嗰個係戚長榮。雖然當時我着咗避彈衣，但喺中槍嗰一刻，我暈咗。有冇辦法唔俾林顯出庭啊？你擔心咩啊？韓灰龍老謀深算，我點知佢有冇收埋啲咩把柄嚟嘅自保啊？佢女人啊，而家反轉豬肚，
我唔想有啲咩蘇州市啊整鑊金嘅我。梗係唔會啦。呢壇嘢好奇怪，連我都唔知佢哋收買個女人向邊，一啲料都索唔到。而家最緊要自己唔好自亂陣腳。喂，我啱啱先同公眾承諾咗，要捍衞弱勢社群嘅司法利益，冇理由而家嚟自打嘴巴嘅。我估佢冇咩實質證據，或者我神經緊張。放心啦，今次主審係巡官啊，自己人冇事啊。咁我放心啊。要唔要救佢？唔好嘥時間。平時幫佢做嘢嗰個叫咩名啊？叫鄭亞根。法官大人，基於被告係自首認罪，而佢供稱嘅殺人細節亦都同現場搜證吻合，致死嘅原因亦都同法醫嘅報告相符，所以控方同被告達成咗認罪協議。協議嘅內容亦都已經呈堂。被告，你咪唔需要委託律師，選擇自辯。我承認謀殺，唔需要自辯，但係我想講我殺人嘅原因。被告可以開始。我叫林顯，係虎岩木棚區縱火案嘅生還者。嗰場火災燒死咗104條人命，當中包括我父母、細佬。而縱火案嘅真兇就係一個我跟咗20年嘅男人。我知道真相之後，我質問佢，但佢完全冇悔意。我知道法律係唔會制裁到呢啲人，所以我殺咗佢。我要睇當年火災枉死嘅人攞返個公道。啱啱先開庭咗，唔使咁緊張啊！又冇阻住林顯出庭，又冇直接消除風險，等於我已經冇晒利用價值。佢哋已經放佢咗。唉，都20幾年啦，你都幫佢哋解決咗唔少麻煩嘢。就係因為幫佢哋解決啲麻煩越多，越了解佢哋嘅招數。咁你點解會知道真相？韓灰龍同縱火嘅主謀嘅一個私密嘅對話，我錄咗音。編號12嘅錄音檔案已經呈堂，作為證供。可以播放。當年啊，轉過你火燒木棚區，我哋先可以富貴險中求。點諗到最大嘅收穫係做咗情聖啊！唔好兜圈，直接講。真係㗎，火燒木棚區咧係幫我哋揾到一桶金嘅籌碼。呢個籌碼再兌換嚟緊舊城區發展嘅機會，係我哋大富大貴嘅收成期。跟住咯，仲間腳過埋下半世，咁樣唔好咩？係喎，你唔怕佢哋已經出咗嚟嘅咁滯咩？一早預咗啦，所以點會冇2本假護照傍身啊？機票我都買咗去唔同嘅國家，買多個保險啊！做人最緊要識執生。唉，大 Sir 咁樣一走，睇嚟係得我一個兄弟送你。喺錄音裏面，同死者韓灰龍講緊嘢嗰個係邊個？係警隊高官總警司達加馬。啊！呢位同學，請問你余教練喺度嘛？哦，嗰位粉色衫嘅就係。唔該晒。余教練係嘛？係。我叫沈寧，我係秦一圍嘅外婆。請問有啲咩事呢？
我聽講關於你同維維嘅事，你哋係咪喺度拍緊拖？吓？你聽邊個講㗎？余教練，維維19歲啫。教練雖然後生，但係你都係佢嘅老師。老師同學生拍拖呢種行為，似乎極之唔恰當。等陣先，根本冇發生啲咁嘅事。維維嘅阿爸話你同佢喺學校飲酒，俾教委會警告喎。係佢講嘅，佢知道發生咩事㗎？點解佢要咁講啊？你嘅意思？秦一維佢係有同我講，佢媽咪係自殺過身。我見到佢好痛苦，好多嘢都過唔到，所以我去關心佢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咁，所以佢將佢對佢媽咪嘅依戀投射咗喺我身上。其實我哋大人都知道呢一種行為係因為覺得孤獨，佢想揾一個傾訴嘅對象，而我只係咁啱係一個聆聽佢嘅人，咁都有錯咩？唔好意思，我講嘢比較直接。唔好意思，打攪晒。誒，等陣，仲有一件事。呢條鏈係秦一維俾我嘅，我已經拒絕咗，但係佢堅持要送俾我。我同秦一維從來都冇拍過拖，就算係法官，都唔應該無緣無故咁樣隨便指控我。舊城幫同韓氏喺幫家族之間嘅暴力鬥爭，喺2個星期之前開始轉趨激烈。肇事逃逸案件中，韓江重傷昏迷。有人認定呢個係一次暗殺行動。本台聯絡咗兇手議員黃蕭，請佢對何港近日發生嘅案件發表佢嘅意見。我喺度呼籲各方面都要冷靜，同時建議警方喺調查期間應該作多方面嘅前。本次槍擊案嘅受害人係18歲嘅青年男子馬山寶，佢係來自舊城區嘅一個單親家庭，其父親亦係舊城幫嘅人，喺早年前亦係死於一場黑幫仇殺。目前警方仍未搜尋到兇手，唔排除會進一步擴大搜索範圍。到目前為止，仍未有相關人士被捕。警方一再聲稱有證據起訴馬山寶逃避責任罪，請問係咩證據？警方係唔會隨便對外公開我哋嘅 file。馬山寶有不在場證明，你哋根本拎唔出咩證據。你係辯方律師，你覺得我哋會隨便將我哋嘅底牌揭俾你睇咩？如果係呈堂證據嘅話，你冇得隱瞞，你一定要公開。咁如果到時真係要上庭審訊嘅話，咪到時按照程序公開咯。你知㗎，就係因為你哋警方拎唔出咩證據，致令馬山寶做咗替死鬼，所以警方一定要同我解釋清楚。周律師，你冷靜啲啊！而家講緊一條人命啊！你咁樣唔係冷靜，係冷血啊！我哋已經動用咗最大嘅警力去追查馬山寶嘅兇手，你冷靜啲啦。Madam。使乜寫話嚟？咁以為嗰個係送佢出去。Yes, ma'am。周律師，你係過嚟煩阿姐夢㗎啦，一係你去投訴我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會。審官，你仲認得我？
我啱啱出學堂嗰陣，有幾單案都係審官你審嘅。審官揾我有事？上2個星期，我嘅車俾人偷咗，我女婿報個案。秦宇，我相信你都認識佢，你曾經因為救佢而受傷過。我係警察，呢啲係我份內事啫。但架車幾個鐘頭之後就揾翻嘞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審官，單案仲調查緊，我唔方便透露任何案情。你唔講，嗰啲消息都已經鋪天蓋地㗎啦。審官，你咁樣即係要我違規啫。呢一條紅線，你應該比我更加清楚。我曾經係一個法官，我知道有啲同事，甚至係有啲法官係接過恐嚇信，甚至係人身嘅威脅。以秦宇咁鐵面無私，當然唔會冇啦。話唔定喺我哋而家傾偈嘅時候，佢已經遭受到威脅。我哋屋企發生過個悲劇，我相信你都知道啦。我個女，審官，我意思係我唔係好知道當中嘅原因。我亦都唔知道。我個女係個藥劑師嚟嘅，佢唔會誤服藥物，而且佢身體健康，老公同埋仔都咁錫佢，佢唔會自尋短見嘅。佢遺書都冇留低啊！真係乜嘢理由都冇，我乜嘢都唔知道。秦宇係我個 trainee， 所以佢哋就咁認識咗。蘭蘭同佢結婚嘅時候，啱啱過咗20歲生日，而秦宇已經30歲。我一直都唔係好認同，但係直到維維出世，我知道呢個係我個女留俾我最珍貴嘅禮物。審官啊，秦宇有冇受到威脅？有冇受到恐嚇？同呢個案件有冇關係咧？審官，你剛剛自己都講啦，佢係一個法官，呢啲嘢經常都會發生。咁你係一個警察啊嘛，你應該要查噶。你又點知我冇查咧？你識唔識得我維維？上個星期見過。喺偷車之後？審官，呢度唔係法庭。如果喺法庭，我可以命令你回答我。不過而家我係請求你，我唔再係高高在上嘅法官啦，我只係一個冇咗女嘅媽媽，一個想幫自己外孫嘅婆婆。你幫下我啦！師傅，羅文，入嚟。警方喺車禍現場揾到哮喘用嘅噴霧器。噴霧器上面嘅 DNA 同其他發現吻合。咩吻合？我唔知啊，上面冇寫。不過重要嘅係噴霧器同埋其他發現都同馬山堡嘅 DNA 唔吻合。呢單車禍同馬山堡無關。呢樣嘢唐圈一早就知道，張檢都係，但佢哋乜嘢都唔講。咁呢份機密文件你點得返嚟啊？我留意到呢份文件之前喺唐圈嗰度，後尾喺張檢嗰度，所以我諗呢份文件一定係同馬山堡有關。所以我趁警察出去講電話嗰陣，偷偷用相機拍低咗。
點解你好似一啲都唔意外嘅？唔係，我一下子消化唔嚟啫。目前警方仍未搜尋到兇手，唔排除會進一步擴大搜索範圍。本次槍擊案嘅受害人係18歲嘅青年男子馬山寶，佢係來自舊城區嘅一個單親家庭，其父親亦係舊城幫嘅人，喺早年前亦係死於一場黑幫仇殺。目前警方仍未搜尋到兇手，唔排除會進一步擴大搜索範圍。到目前為止仍未有槍係我害死佢㗎。首先，污點證人係馬山寶要求做，你哋傾嘅條件係佢提供情報，而控方亦都同意將佢保送出國。但而家馬山寶死咗，而且仲係喺你哋要求嘅家居拘留被殺。喺呢方面，警方可以話一啲責任都唔使負。唔通真係我嘅錯？ No， 你已經為你嘅 client 爭取最有利嘅條件。不過有陣時要講運咯，timing 一唔啱，就好似做咩都錯咁，唔關你事㗎嚇。最主要就係呢一塊淤血壓迫到佢嘅語言神經，導致佢而家聽覺同埋語言都有問題。不過我哋院方會盡最大努力，盡快幫佢康復。點解你喺度食煙嘅？要食出去食。得，我哋出去食啊！自覺啲啦，啲煙有害㗎。醫生，唔係有咩事啊嘛？喂，阿公，咩事啊？阿公醒返啊！哥，阿哥，
邊個？係我啊！你想點？阿寶係你表姨甥，又係我好兄弟，咁都唔值得我哋好好地咁傾兩句。你一句入嚟，同我企喺度。阿寶啊，仲後生，唔識咩叫世途險惡，先俾人困。你究竟想講咩嘢？唔想講阿寶，咁我哋講下生意啦。我同你冇生意好傾。你俾阿寶屋企嗰20萬，唔係一筆收買人命嘅生意咩？老魏，阿沙都知你爛到透噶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劈低你帶埋你仔女走啊？阿沙就係一個好女仔嚟，稱得上人見人愛。收聲！個個都想娶佢，但係佢又揀咗你。唉，你估佢依家有冇後悔咧？嚇！或者我揾佢傾下偈先。你咁？你俾阿寶佢阿媽20萬，就等佢仔認罪。結果你係害死咗阿寶，但係你又唔敢揾差佬，因為你俾差佬隔扯，你憎差佬啊！但係我得，我可以去督你，仲可以去攞獎金添。阿 Sa 係舊城區嘅人，你娶咗佢，咁即係自己人啦。自己人一定會互相照住嘅。你咁蠢都應該聽得明啦。我就諗住送份大禮俾韓灰龍，你手腳唔好咁立。我份人急起上嚟，都唔知會做啲咩出嚟。阿哥，醫生啊，佢聽唔聽到我哋講嘢㗎？佢聽到嘅，但可能未必即刻理解到。阿哥，我係你仔啊！你冇事就好啦。阿爸都好擔心你㗎，你仲記唔記得發生咩事啊？你揸住部電單車咧，有人開車撞你㗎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啊？阿哥，你認下我阿哥，你昏迷咗半個月㗎啦，阿哥。你冷靜啲先啦，佢啱啱先醒返，要完全恢復係需要時間㗎。唐姑娘講得啱，對病人唔可以操之過急，大家俾啲時間佢啦。慢慢嚟啦嚇。Sorry， 係我激動咗。父母對子女嘅愛係唔需要懷疑，但係呢種愛令到被告罔顧法紀，鼓勵個仔喺學校欺凌同學，導致無辜嘅人命傷亡。事後唔單止想毀滅證據，仲想嫁禍其他人，逃離刑罰。就算配合調查，主動向受害人嘅家庭作出賠償，亦都無法彌補所造成嘅傷害。本席相信，被告作為一位母親所作出嘅行為係可以體諒，但唔可以原諒。你必須要為你作出嘅行為付出代價。判決並非只係對被告嘅懲罰，而係希望令到類似嘅悲劇唔會再發生。本席宣判，被告黃娟
4項罪名全部成立，依例判決5年監禁。阿哥已經醒返啦喎，你唔開心咩？淨係醒返，都仲未做到嘢。醫生講咗噶啦，一定會好返，時間問題啫。時間就係問題。點解今次我由得佢哋審，判我入嚟呢度坐監？因為我一走，我呢幾廿年打嘅江山就會冇晒。甚至益咗一隻癲狗戚長榮，我應承坐監，就有人可以領功，有人可以攞着數，我同佢哋咪就係坐埋一條船咯，啊！全部都係交易，交易唔係講公平嘅，要贏唔係你有幾勁。係要睇下邊個最冇底線。你係狼，但係比你阿哥，你阿哥比你更加狼、更加賤。你兩兄弟可以拍住上，但係做衰嘢係要你阿哥去做。只要阿哥好返，我點都得㗎。搞你阿哥，即係搞我哋韓家。你殺咗咁個偷車仔，你咪俾啲直狗嗰隻癲狗去搞事。你喺阿哥喺醫院呢一段時間，嗰隻癲狗一定搞事，但我哋要企硬，但係唔可以傷元氣。知啦。好好睇住你大佬，明白。哇，咁得意啊！中意邊個？揀一個啊！傾下馬山堡。唉。啲細路真係可憐，先得個18歲。我識佢老母好耐啦，今朝早仲見到佢，喊到對眼都爭啲擘唔開啊！係邊個做嘅？如果我知邊個做，佢依家已經幫阿寶墊屍底。佢係你舊城幫嘅人。我邊有幫派㗎？住得喺舊城區嘅，大家都係一家人。我戚長榮特別中意保護啲細路仔嘅。嗰邊坐我度，俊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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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有小朋友未？呢個 Madam 問你嘢啊，你問 Madam 啊？案發當日朝頭早7點，喺邊啊？喺屋企，同我條女瞓喺張床嗰度。誒，
要唔要我描述埋啲細節啊？係咪想我拘留你48小時啊？身上面有幾多單 case， 你自己心知肚明。我求其攞一單出嚟都可以撻起你。邊個懟冧阿寶嘅？你心知肚明㗎。我知就唔使叫你嚟啦。你拉咗阿寶，因為佢懟咗韓江，你認為佢哋會咁樣放過阿寶咩？你係話係馬山寶撞到韓江？你老闆唔可以向前扮晒嘢啊！你班差佬表面就懶正義，個底啊仲黑咁墨汁啊！係邊個做嘅？你清楚過我啦！喂，唔好太過分啊！釋長明，點啊？你而家係咪要答我？如果唔係嘅，咁我走㗎啦。你同嗌走啊！行啦，起身，行啦！韓二少，一個阿姨唔夠，仲走嚟揾契媽。你有冇估下自己親生老母感受㗎？我真係驚佢喺棺材度啊，都瞓得唔安樂啊！你咁孝順嘅，今日留到下邊陪你老母做孝順仔。執生睇路行，呢壇嘢有排玩。喂，釋長明，我玩啦。喂，阿威，佢哋帶走咗阿仔啊！咩話？係戚長榮，我原來佢手下嘅車。阿莎，你唔使驚，你而家翻屋企鎖個門睇住個女，細佬佢唔會有事嘅，我會帶佢翻嚟。阿威，你等我啊！戚長榮，你有本事就搞我，唔好搞我屋企人。老威，我咪講過我啲耐性好有限㗎咋，同埋我智爭係氹細路，氹多兩氹啊，就想一巴巴咁升落去啊！要偷要搶我幫你搞，你放咗我仔先。所以咯，邊個話我哋冇生意傾啫？咁咪傾成咗咯。Madam 好快就過嚟。有冇紙啊？